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咧時間咧嚟到咗4點半，好啦，咁啊22度嘅廣州，哇！呢度係冇熟悉咧，喺邊度知唔知咧？冇錯啦，就喺上下九步行街。而家所在位置應該咧係呢一個叫做十浦路啊，仲未去到上下九啊，未去下九路。咁不過都快㗎啦，就行上去就係啦。咁今日點解會過嚟咧？咁啊，延續翻之前咧，我哋因為去咗永慶坊嘛，跟住咧之前喺去呢一個叫做華南寺嘅時候咧，其實都本身咧都想帶大家過嚟睇睇，有美食節啦，而且咧廣州酒家舊址又開咗張啦，咁所以咧今日趁住都喺呢邊啦，咁我哋就行埋啦就睇睇。之前咧，因為呢一個全運會嘅過程裏邊咧，我哋係冇嚟過㗎嚇。咁而家全運會結束咗啦，條路咧整翻靚仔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專門同大家過嚟望一望夾一夾。好啦，嗱呢個巴閉咯圖騰區啊，唔知咧有幾多觀眾仲記得佢原先嘅模樣啊？嗱，而家嘅佢好犀利，門口有2部人力車然之後咧一個非常之高挑嘅大氣嘅門頭仲有個可觀亭呢啲嘢都冇變嘅。嗱，呢個時間咧已經開始排隊㗎啦。我就問你誇唔誇張啊？好。然之後咧，我哋往後行會見到呢一個蓮香樓啦咁整翻條路咪幾好嗱？之前咧兩邊路邊咧圍起晒，唔知挖爛晒整咩嘅。咁而家咧果真係一個我哋基建速度咧真係非常之快嘭嘭聲整到好似若無其事咁。然之後呢間咧南信雙皮奶，據說咧佢嘅呢一個歷史都已經好悠久啦。咁裏邊咧非常之多人，但係其實咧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咧，就係我咁大個仔咧未食過㗎，因為我祖籍咧係順德所以咧對於雙皮奶呢件事咧，我都係相對地比較嚴格要求比較高，所以咧廣州雙皮奶未食過我淨係食過順德嘅雙皮奶啫。呢邊咧係蓮香樓，亦都係非常之有歷史價值㗎啦。蓮香樓咧就其實都有幾多呢一個叫做風波㗎講小故事咧就係話，咁而家廣州咧應該有2個唔同嘅蓮香樓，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呢個比較舊嘅，另一個咧就比較新派少少嘅。咁新派少少嘅咧，而家就喺市區咧，譬如話喺東風路咧，就開一間分店㗎。咁據說咧，其實係同一家人嚟嘅，咁咧又係對於呢一個品牌嘅叫做運營各方面咧係有啲拗撬啦。咁所以咧就分開咗2家嚟做不過咧中間有冇譬如話侵權打官司呢啲咧就真係唔清楚。但係咧，能夠知道嘅咧，其實佢係你可以理解為係2個完全唔同嘅出品啦對於我哋嘅消費者角度去睇，呢條十浦路咧，其實基本上濃縮晒咧上下九最精華嘅一啲叫做餐飲名店一間陶陶居，一間蓮香樓，跟住咧呢度寫住有間脆香餅家，唔好意思執咗㗎啦，咁都望下啦1938年，以前咧呢度有個叫做介紹佢叫做佛有緣然之後將佢改咗名叫脆香餅家。而家咧連個門市部都冇埋啦陰公，唔知係裝修定想點
跟住咧，我哋可以見到啦，呢個對面啊，寫咗個非遺傳承，咩亨達和記啊，整錶嘅。嗱，其實我冇聽講過㗎，亦都係新開嘅呢間。OK 啦，咁咧正式進入咗呢一個叫做上下九步行街嘅呢一個範圍啦嚇。呢度咧其實算係下九路啊。咁我成日都講啊，上下九啊，得個下九冇上九啊。點解咧？因為上九咧，點講咧？唔識講啊！大家睇啦。之前咧，如果有關注開我嘅觀眾咧，應該咧都有睇過我帶大家行呢個上九路嘅呢一個視頻啊。唉，真係不堪入目啊！唔知而家有冇變化啊？我哋先期待一下先。然之後咧，可能啊，有觀眾咧，或者其實我自己心裏邊咧都有個疑問嘅，就係咧呢種騎樓咧，我哋見到嘅而家淨係得商鋪啊喺一樓。咁其實佢2樓、3樓即係高層咧，都係做乜嘅咧？嗱，咁我有研究過嘅，我有認真去睇過咧，其實係冇做任何嘢嘅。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嚟嘅。咁但係咧諗下，其實都唔奇怪啊。特別係好似我哋見到中山5路嗰種咁樣嘅騎樓街咧，其實你做唔到任何嘢嘅嗰啲2樓，因為佢咧又係木樓梯嚇，木結構。第二咧就係條樓梯又好窄，咁你住人又唔係，做貨倉又唔係，所以咧就都幾頭痛嘅。咁呢邊咧好在咧，我見到有啲地方咧啲2樓咧係用得到嘅，因為咧佢啲鋪面連排嘅，咁所以咧佢可以整到電梯上去。呢邊行出去咧就清平路啦。我哋講嘅清平路以前咧買金魚嗰個市場啊，就喺呢度行出去啦。今日咧唔算太多人，前面咧有個美食節嚇，上次行過路過冇睇到啊，但係就都唔太期待㗎啦，帶大家去望一望啦。我就覺得佢係路邊攤啦，唔可以講佢係一個美食節。今日咧最重要嘅一部分嚟啦，馬上呈現俾大家睇。哇！廣州酒家咩啊？粵菜博物館啊，好威水啊！嗱，聽講咧裏邊啊裝修過之後咧，好似白天鵝咁啊，小白天鵝啊，人哋叫做，即係個顧開水咁樣嘅一個叫做一個景緻啊！嗱，外邊而家咧睇到啊，做咩排隊準備食飯啊？先幾點？4點半啊，陰公就排隊食晚飯咯喎！粵菜博物館啊！用咗日文同埋英文寫住咧，食在廣州。唔知道睇唔睇到裏邊啊？我嘗試窺探一下。咁啊，好多人咧過嚟呢度影相㗎。係睇唔到㗎。冇計啦，咁咧我亦都冇咁得閒啊，真係。呢一期咧，因為啱啱開咧，所以咧就好多人咧就叫貪新鮮啊！咁啊，新市坑3日香都嚟排個隊食個飯先咁。咁作為廣州人咧，咁我就唔湊呢個熱鬧啦嚇。聽講朝早啊，如果要過嚟飲茶咧，仲要買黃牛號添。真係誇張到啊！好啦。
確實咧好威水啊！有機會如果翻到嚟啊，想不枉此行咧，都試下啦嚇，都過嚟排下隊啦。依邊咧係皇上皇啊，皇上皇咧都有時間㗎，1940年啦，就喺呢度㗎啦。哇，係歷史建築嚟㗎。OK， 皇上皇臘味。買啲翻去做手信都唔錯嘅。但係廣州咧，我作為廣州人咧，我可能就會推薦大家咧，即係自己食咁計啊。講好食咧，應該係多寶路嗰邊啊，唔係寶華路啊。寶華路有一間臘味鋪咧，亦都係好多年㗎啦。咁嗰度咧可能會好食啲。一下子我而家唔記得咗叫咩名啊！咁佢喺邊度咧？佢係喺寶華麵家斜對面，好好認嘅。不過咧，佢營業時間比較短啊，好快收鋪㗎啦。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翻到嚟啊，唔好晏過5點去買啊！我記得咧，好似都係5點定5點半咧，佢就關門㗎啦。講好行咧，我自己覺得上下九咧，其實係冇呢個叫做北京路咁好行嘅，因為咧佢呢邊有好多啲好舊嘅業態啊，賣衫啊。雖然呢個北京路都賣衫，但係咧佢賣嗰啲衫咧，相對嚟講啊，點講咧？就即係個檔次嚇，稍微低少少啦。但係咧，我希望佢做得好啲啦。嗱，呢度講咩咧？呢一個叫做食在廣州專場消費券啊！用呢一個 APP 掃碼之後咧，咁後應該嚇講緊嘅就係前面嘅呢一個叫做美食博覽啊！呢個叫荔灣專場啊，美食錢喎，咁就可以用啦。上下九嘅美食節啊，期待值好低啊！嗱，行晒一條下九路咧，就感覺其實商業氛圍好好啊。咁行到嚟呢個位置之後咧，你又會覺得有啲怪怪地嘅。點解咧？開始有啲咩咩批發廣場啊、黃金廣場啊，呢啲嘢出現啊。嗱，呢邊甚至有啲咩珠寶黃金翡翠呢啲出現啊。點解咧？因為呢度咧隔離華林寺啊。玉石批發市場啊，咁就一步之遙嘅啫。所以呢樣嘢咧就即係輻射到嚟呢個位置。前面呢個咧就係美食節啦。果然係啊！呢個叫咩食在廣州嘅，即係呢個數碼咧領券咧，就係為呢個美食節。此時此刻，我哋回頭睇一睇，哇，好靚啊！好嗱，帶大家轉轉啦。鮮韻黃沙，激情全運。美食節中間甚至有台車。我理解唔到，甚至有賣彩票。果然咧，如我所料啊，期待值好低。
啊，賣埋晒啲沙煲罌罉啊！啊，古靈精怪唔係食嘢嘅喎，賣香水嘅，唔得喎。然之後又係四大天王。歐生蠔、燒羊肉、大魷魚，啊！呢個麗銀腸粉，啊！最旺場應該喺呢度啦，啊！賣腸粉啊！啊！呢邊係食咩啊？有米足料。我係輸去嗰邊兜。我哋先睇睇後邊呢度啲咩先啊？黃沙水產喎。哦，買一棟貨 ，OK。喺呢度買咩？免費清蒸、小青龍、帝王蟹、明蝦。哦，呢度賣水產嘅，賣鮑魚嘅。前面有間周心雞，但係應該係唔賣雞嘅，賣雲吞啊，睇到啦。好啦，呢邊係大閘蟹。嗱，煎餃王子、波波枝啊，嗱，燒大串，哎呀，印度飛餅，哇，呢個有啲堅喎，印度飛餅係真係印度老哥喎，25蚊個啊！但係印度老哥做嘅飛餅咧，老實講我唔敢食嘅。神農架野生板栗，北京手工糖。此時此刻咧，我覺得要切鏡頭俾大家睇睇我嘅表情啦。身為一個廣州人咧，我見到咁嘅情況咧，啊，搖晒頭啦！跟住咧，我而家面前有啲咩？化州牛雜啊，天津狗不理包子，唉，啊，有奇異果。全部唔係廣州啲嘢食嚟喎。嗱，隔離呢度咧就係嗰啲遊戲小攤啊。唉，真係一言難盡啊！大家適度評價啦嚇，我覺得就唔係太掂水啊。好，跟我哋轉一轉，睇睇另外一邊咧食咩㗎嚇。另外一邊咧，海南椰子汁、泡菜豆腐，台灣美食喎，順德小食。嗱，火爆大魷魚，唉嗱，四大天王出現啦。唉，啊，大串烤肉、章魚腳，唉，生蠔扇貝，哇，四大天王喺晒度。
好啦，冇啦。果然咧，如我所料啊，不出意外的話咧，都仲係咁上下樣啊，都好嘅，幫呢一個荔灣廣場咧，拉拉人氣啊！不過荔灣廣場咧，其實老實講嘅，而家裏邊咧賣玉石生意咧，其實都唔差㗎，即係人氣各方面都係 OK 嘅啊！並沒有傳說中那麼地唔掂水啊，可以㗎，都係可以嘅。唉，睇到啲美食節我真係頭赤啊！咁同平時嗰啲步行街美食節有咩區別咧？即係點解叫做激情全運會專場咧？美樣。好啦，咁啊行完啦，開始行咩咧？呢個前面咧上九路好短嘅啫嚇。俾大家望望啊，點解有下九冇上九啊？其實咧，大家睇到呢個咁嘅環境咧，我相信應該咧，你都唔會向前行噶啦，亂糟糟噶。上九路俾大家睇下咩狀況。服裝批發，人車電雞，亂咁撞嚟撞去嘅，互相搶道。啲鋪頭全部咁嘅樣㗎。然之後，發現咗一個榮珍酒樓喎，哇！以前呢度應該好威水下㗎，咁大棟樓做酒樓。上九肉菜市場呢個叫19鋪，唔好叫19鋪啊，叫離晒譜啦，唉！即係我真係唔明啊，點解就唔可以將呢一段都整翻好咧？嗱，我哋睇樓上咧，滿洲窗咧都幾靚啊，窗花，因為下邊咧真係不堪入目啊！你話陰公啊嗱，唉，呢條街咧就遊客就真係唔好嚟啦嚇，真係。我哋行上下九，淨係行下九得啦，唔好行上九嚇，千祈唔好行上九。你睇下佢呢個，咁出去咧，就係呢一個人民路嚟噶啦。咁所以咧，點解叫大家咧，即係行到啱先荔灣廣場嗰個位置咧，大家可以掉頭啦？點解咧？我都唔使講啊，大家應該都 feel 到點解啦。我哋睇睇啲屋啲鋪頭全部都係咁樣關門閉戶啊！老實講，我係唔中意見到咁嘅景象。點解咧？覺得好心痛嘅因為你明明可以將佢整體咧執翻靚嘅，啲結果咧就係做咗一個面子工程。外邊啲浸咧，大家睇出嚟啦，都已經係游過灰水噶啦。呢度有一間咩啊？銀記，但係呢度係唔係總店啊？佢喺文昌北嗰邊先係總店嚟嘅。只不過係佢係呢度有一間咁嘅鋪頭咁啊。銀記啊，大家都之前都喺往期嘅視頻啦，有同大家講過啦，就話好少廣州人咧食嘅。咁啊，有啲觀眾可能唔同意啊，唔食銀記食咩咧咁？好多可以揀嘅
咁啊，西關有元記啦，東村有麗銀啦，係嘛？咁仲有好多選擇嘅。唔係麗銀啊，嗰個叫做瑞銀啊，唔好意思啊，更正一下。東村路嘅瑞銀啦，咁都好食㗎。好啦，呢個位置咧，清平飯店應該屬於舊址啦。大家又睇下咩回事咧？冇晒啦呢度亂七八糟好破敗。算啦，行到底啦，我哋已經最靚街角咧，應該就係呢度上九路最靚就係呢一個，有個廣州字樣嘅轉角位有間咖啡店。2樓露台咧，見到有人坐喺度飲緊咖啡，咁都算係比較靚啦。呢個角落頭，跟住其他位置咧就有少少不堪入目㗎啦。希望啦，後邊咧可以重視翻上九路嘅呢一個建設與維護，實在太肉酸啦！人哋過嚟旅遊咧，見到咁樣嘅狀態咧，可能就話：哇！原來廣州經濟咁差㗎，唔係話叫上下九步行街咩啊？咁全部啲鋪頭執晒嘅，關門閉戶嘅咁。唔係㗎，真係唔係嘅，係呢度啫就係得呢條街係咁嘅啫。好啦，行翻出嚟啦，我哋就行到去人民路啦。點解行出嚟咧？俾大家睇下。原先咧呢度好威水㗎，有個上下九步行街嘅招牌，冇咗啦而家。都唔知係幾時開始拆嘅。咁我記得我應該係2000年左右啦，即係2000年之前啦。呢邊咧都仲好輝煌嘅，因為咧好近狀元坊啊嘛。咁所以咧好多啲後生仔女咧喺呢邊消費買衫買奶茶飲食喺晒呢邊㗎，好他條㗎。冇諗到而家咧變咗咁嘅光景，好唏噓。好啦，咁今日視頻咧去到呢度啦，我哋就睇咗一條上下九步行街完整嘅。咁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同埋咧中意我視頻記得要點個 like， 然之後轉發俾你身邊嘅一啲朋友一齊分享。好啦，咁我哋暫時今日睇咁多，下期仲會有更加精彩嘅內容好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咁多標咧，你到時我喺咖啡室嗰度附加。我哋要